報上名來。少林俗家弟子方世玉，老鬼，你叫咩狗名？揾咗你好耐啦，睇你今日走去邊？血滴子。今日你死路一條！師叔，我哋嗰邊未啊？好啊！師叔，你冇事啊嘛？畜生！一隻係咁，兩隻係咁，真係冇人性啊！啲馬邊有人性㗎？哎呀！師叔，你太重啊嘛！係咁，我平時少念經，食飽瞓，瞓醒就食，咁仲係應該㗎嘛！你咪影衰啲出家人啦，過去嗰邊唞下啦！哎呀，假假地都係你師叔啊！你講嘢俾翻啲面好喎！哇，點解咁大風嘅？間屋好似雕空等我哋咁噃。係，仲裝修得幾靚添。師叔啊，仲痛唔痛啊？邊個？哦。我哋師徒兩人為咗避清兵至入嚟，等隻腳好翻啲就馬上走噶啦。師叔啊，我同你出腳啊！姑娘，出家人實靠得住，你唔使驚。呢個姑娘嘅身材都唔錯啊！佢對腳生得好靚啊！着住條褲你都睇到有眼角。跟得你多嘛，師叔？你都仲算係出家人咩？專抽我後腳嘅，這個。嚟，坐低先啦。而家好啲未啊？
有清兵啊！唔使驚，我保護你啊！咦，仲認屎認屁，護花你都揀時候啊嘛，清兵嚟緊㗎啦！師叔，匿埋啲草裏面先啦，嚟啊！快啲啊，嚟緊啦！姑娘，你企遠啲，我哋安全啲㗎。我都要被清兵㗎。哎呀，姑娘啊，男女授受不親㗎，你自重啲好嘛？仲你老母啊！哇，姑娘，你真係語出驚人喎！你唔使語帶相關啊！唉，大家唔好語無倫次啦，快啲匿埋啦！匿埋啦！仲撞我？嘿，你咪借頭借路揩我得㗎！你右邊手下，係你哋過嗰邊，係。間屋咁唔穩陣㗎！入邊咩都冇啊！阿彌陀佛，唔好諗佢，唔好諗啊！都話咗唔好諗咯。屋裏邊有冇人啊？好啊，走啦！邊個隻手？豆豆姑娘啊，點解你會一個人走嚟荒山野嶺嘅？我係記仔走出嚟，諗住翻屋企。記仔？我係妓女嚟。3年前我鄉下饑荒冇得食，我賣落青樓諗住養屋企。而家屋企人都死晒，我咪唔做。唔怪得咁隨便啊！師叔，師叔，你咪驚弓之鳥咁先得㗎。嘿，你個杯弓蛇影啦！你哋兩個踩住繩都當蛇啊！唉，一代宗師竟然落得如此下場，唉，冇機會啦！兩派之爭必有勝者，少林被毀，同門四散。細玉啊，不如我哋隱姓埋名，揾笪有山有水嘅地方嘆下世界好啦。師叔，你咁縮骨㗎？大難臨頭各自飛，連畜生都不如啊！我想試下你啫嘛，乜你當真㗎？想當日我喺少林寺嘅時候，我打過木人巷，我捧過大火爐出關㗎。咁犀利？你唔信啊？我俾你睇下，嗱，左青龍，右白虎，辣出嚟㗎。睇過。哇，係啊！你睇住火啊嘛。冇咩大火爐啊，燒燒嘢呱呱叫。我嗰陣谷行晒嘛，而家冇準備。我係真正少林弟子，我仲要救師傅㗎。梗係啦，我哋一定要光復少林。你講完廢話未啊？再講阿媽連鬼都做唔成啦。好啦好啦，出去執啲柴翻入嚟啦。好，我幫你啊。咩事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哋俾清兵包圍啊！你個窿度捐出去啦！嚟，快啲啊！
邊走啊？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好多清兵啊！咁點算啊？連戰！細勇，細勇，先生，先生，先生點啊？先生，佢哋嚟緊啦！停步！方世玉，你今日死梗啦！除非你識飛天遁地啦！頭頭，你幫我照顧師叔啊！哦，即管放馬過嚟。睇你咪有三頭六臂！嚟啦！快啲走啦，冇得打㗎！你嚟一個，我殺一個。方世玉，如果你唔想佢死嘅，就放東投降。係咪我投降你就唔殺佢？係，君子一言。個老和尚點啊？捉住佢！血滴子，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我唔會放過你噶！你唔好殺我師叔啊！阿彌陀佛。唔好啊！師叔，師叔。
全部企好。埋低。啟稟神功，智能個九和尚已經死咗。另外，我帶咗少少禮物翻嚟獻俾神功嘅。喂，你哋呢班新嚟嘅牢犯，今日有命嚟到紅蓮寺，算係一場造化。喺呢度，你哋唔准練功，唔准念經，你哋已經唔再係少林弟子，而係我哋清廷嘅牢犯。收聲！你個不男不女嘅狗雜種，我哋少林弟子係唔會棄師滅祖嘅。好，聲就夠大啦，唔知有幾多料啫。嚟啊，隨時封背。好，呢位少林弟子咁英雄，請過嚟。係神功。小心啊！睇下你哋邊個再敢認係少林弟子？我哋全部都係少林弟子，吹咩？冇錯冇錯。夠豪氣！你有本事走過嚟企喺我面前嘅話，想做乜嘢弟子都可以。放咗佢！係。細玉，小心啊！嚟啊！停手！小心啊！救命啊！趴低！細玉，小心啊！師兄，捉實接擊啊！師兄，師兄，放手啦，師兄！放手啦，師兄！冇放師兄，師兄，師兄！呢度紅蓮寺機關重重，如果唔聽話，就算你有多大的本事，狗賊都係死路一條。我就算係死，我都要攬住你一齊死。
唔錯，可惜命短呢。咁就等你死先啦！哇！呀！鬼斧神工，哼！大膽勞犯，有得無禮！大師兄，方世玉，我已經唔係你嘅師兄，我係呢度個管工，你係呢度個勞犯。你個叛徒！如果你要保住條命嘅，就即刻翻過去。原來你都係鷹犬。既然唔係我師兄，我都唔使俾面你。今日冇人可以再知我殺呢個魔頭。嚟啦！咁我就要見識下你嘅學海無涯啦！出招啦！難得有機會欣賞到少林寺嘅虎鶴雙形，記咗啦。你怕？你知怕？唔怕嚟啊！嚟嚟！哎呀！快啊！知道玩出火咧！食啊！細玉，我係智善師傅啊！你唔認得我啦？哦，你怕？你話咧？係嘅，
乜都係多餘噶啦。師傅，你要支持落去，我係嚟救你噶。咁耐冇見，專登嚟同我講呢啲廢話，真係有心咯。好驚我咩？我預咗死咯，仲有咩好驚啊？我最驚啲女人叫生叫死。點啊？覺得呢度舒服嗎？咁大個池咁樣沖涼，我都未試過，都算浪費食水。唔係食水，係正宗廬山礦泉水，從來冇受過污染㗎。好痕啊！我啱啱洗乾淨。每個女仔第一次見我面，我都會送份禮物。你想要啲咩？要咩都得，不過唔可以話要走。想離開呢度就要靠自己嘅本事。我唔係想走，我想你放細肉。佢係你咩人？佢係我救命恩人。識得知恩圖報嘅人，感情一定好豐富。我最中意呢種人。咁你究竟放定唔放啊？有要求就有約定。翠荷，你要記住。係神功。師傅，點解你喺市井咁耐都唔會死嘅？原來想死好艱難噶，唔想死又好容易噶喎。師傅，你肥咗啊？唉，呢度冇得選擇，食肉食多咗啊嘛。罪過，罪過。咁我死咗之後，仲會唔會有全屍㗎？我係話食老鼠肉啊！有人嚟啊！快啲炸死啦！瞓落屍堆度啊！死人都唔係咁恐怖啫，就係佢，拖我出去。係。死人都咁多表情嘅。走。
山閘。打！打佢！邊個？喂！你嗰邊有聲？冇啊。再周圍睇下。咁我過嗰邊睇下。嗯。唔好咁多小動作，如果唔係，只有死路一條嘅啫。咪喐手啊！冇使喐，你即刻放低把刀！哇！佢淨係做嘢慢啲啫，你哋就要攞佢條命。呢一度係唔講王法嘅，如果你要命嘅，就即刻放低把刀。
走狗！你仲唔放低把刀嘅，就冇機會噶啦！細玉，你冇企我睇唔到啊！幾好啊！冇用來用去啊！唔關事嘅全部同我踎低！踎低！睇唔到啊！踎低！踎低啊！方世玉又係你？係啊，點啊？你有咩咁巴閉啊？咪又係靠個女人至保住呢條狗命？你算咩小人弟子啊？哼！我睇下你點折墮！你講咩啊？夠膽落嚟打我？我打！你怕？好，我就俾個機會你，生死台見，起鼓！呢度係咩地方啊？係鬥數場，中間係生死台。咁方世玉同邊個決鬥啊？哼哼，勞煩方世玉，以下犯上，罪應處死。而家只要你打贏本場台主，就免你一死。有請台主。係你，洪熙官。洪熙官，你呢係走狗！方世玉，你一定要清理門戶啊！講咩？收聲！咩啊？血滴子！你呢個冇膽鬼，有種就落嚟同我打！你係個奴犯，根本就唔配同我打！洪熙官，神公有咩吩咐？我今日好想再欣賞你哋虎鶴雙形。如果你可以打死佢嘅話，呢個女人就係你噶。神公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洪熙官，你個少林叛徒，我哋師兄弟一場，今日就有你冇我，嚟啊！學海無涯，我睇你有排學啊！鬼斧神工，我睇你都係虎頭蛇尾啫。冇大冇細，頂啲你啊！拉實我隻手，上去！方世玉，快啲放我落去，咪心軟啊！
我欠你嘅，還翻俾你。上嚟！你點解要做走狗？我唔需要同你解釋。而家一係落刀山，一係上翻去。你講，細玉，你有冇事啊？快啲翻上嚟啊！上！洪熙官，我睇你呢隻狗都係養唔熟噶。你以為畫幅地圖就可以破紅蓮寺咩？估唔到老兒除咗床上功夫好之外，仲有一手咧。神公，啲少林弟子原來好鹹濕嘅，淨係識打嘅啫。方世玉，今日如果你殺咗洪熙官嘅話呢，呢個賤人就係你噶。有冇搞錯啊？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大師兄，你蝕底咗啦！我哋嗰班師兄弟殺出重圍，走！你點啊？好多星星啊，好多精兵係嘛？殺啦！殺啦！邊個爭我細佬？自己有啊！自己有啊！喂，唞下啦！要你要啦！殺啦！衝啦！殺啦！喂，我唔係叫你啊！衝出去！快啲！大師兄，點啊？好多星星啊！好多清兵係嘛？咁驚青？仲喺度襲佢！嚟啦！快啲出力拖起佢啦！出力拖啊！小心啊！睇住後邊啦，有清兵啊！
俾我！跳落去！跳落去啊！跳落去！跳落去！跳落去啊！跳落去啊！快啲跳啊！嗰邊走！唔好俾佢哋走，開火！呢度冇路走啦，走啦！點啊？快啲跳落去！跳啦！哇！好臭啊！臭啊！你上次入過嚟㗎啦！畜生！嚇！師傅，師傅，你仲有我呢個師傅？畜生！你做咩唔避啊？係咯，你做咩唔避啊？你呢個叛徒啊！你殘殺同門，留你喺度仲有咩用？師傅，我殺咗你，殺咗你！你誤會咗大師兄啦！師傅，我之所以能夠捱到今時今日，完全係為咗救啲師兄弟，希望早日離開呢度嘅咋。你有咁偉大？呢度機關重重，我假扮做朝廷鷹犬，無非你係想識破呢度嘅機關咋。係真嘅，師傅，大師兄畫咗張地圖，都俾神功發現咗，攞走埋啦。真嘅？真㗎。咁我怪錯咗你啦。唔緊要啊，反正你頭先都冇打到我。師傅，你打錯咗我啊！我教咗你咁多功夫，你連避都唔識嘅咩？你功夫高過我好多啊嘛！咁又係。快啲想辦法離開呢度先啦！紅蓮子有個火藥庫，只要攞到啲炸藥，炸晒啲機關，咁咪有機會走咯。聰明。我哋韞喺呢度，點會火藥庫啊？咁又唔使打定輸數嘅，我韞喺度咁耐都唔係坐喺度等死嘅，跟我嚟啊！呢條地道可以通去出邊㗎。哇！咁大條地道你都掘到啊！師傅，你真係神通廣大啊！你估我係神仙咩？我無意中發現嘅咋。師傅啊，我哋走咯，走啊！出邊立立亂，都係呢度太平啲。如果你哋出得到去嘅，就翻嚟執翻我啦。哦，少林寺就靠你哋光復啦。咁大隻鑊，唔知仲要孭幾耐咧？同阿公做嘢都紮型。你氣色幾好啊！師兄走啦，師傅，我哋翻嚟救你啊！行啦行啦，我哋走啦，師傅。好聲行啊！得啦，出街啊！豆豆，方世玉，冚林準走，全部坐低。喂，仲唔想救人？豆豆，跟住啊！方世玉，小心啊！又係你！仲未到，細玉等我嚟，師兄。翠荷，可唔可以俾條生路我哋行啊？狗係唔會咬主人嘅。方世玉，豆豆，快啲救我啊！哎呀，佢哋走啦！點啊？唔好俾佢哋走啊！快啲啊！豆豆啊，一個都唔俾走，企埋一邊。我唔想殺你，你走啦！殺到我自講。大師兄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。打交咪心軟啦，睇住班靚女啦。我頂住。
係啊，你啲女人真係麻煩啊！哇！頂啊！再頂啊！我睇你點頂！頂你個肺啊！死啦！臭婆娘啊！我頂啊！你頂啊！我隻腳啊！死啊！師兄，唔好打啦，佢隻腳斷咗，唔打佢都死啦。你正話去咗邊度啊？去咗邊度？你叫佢睇住啲女噶嘛？都唔使睇咁實㗎。你知唔知我頭先好危險啊？我知道，我睇到入咗神啫嘛。救命啊！咁遲先嗌救命嘅？救起佢！你點啊？唔痛嗰度你唔好。得啦。哇，咁粗點解啊？好易啫嘛，知你就蚊都瞓啦。橫掂咁容易解？點解頭先你唔幫自己解開個鎖喎？你手幫住點解啊？懵佬。係喎，整唔起嘅。嚇！嘿，咁唔小心㗎，咁都避唔到嘅。細玉，上翻嚟啊！洪氣官有毒氣啊！快啲走！走啦！唔好理我，唔得啊！走啊！頭先咁多人見到你救我，就算走出呢度，神功都唔會放過我。唔怕㗎，走出紅蓮寺就得㗎啦！嚟啦！着啦着啦，我哋跌咗落嚟咩地方啊？嘿，蛇嚟啫嘛。咁你又咁驚？好痛啊！唔痛，入邊有冇機關㗎？有㗎。不過火藥庫咁重要，神功點會俾我知啊？火藥擺喺邊啊？喺前邊。我幫你行快啲。將佢扭向右邊，道門就會開㗎啦。唔得啊！咦，扭左邊得喎。開咗機關。唔好理咁多啦，入去攞咗火藥先啦。洪醫官，小心啊！有冇撞親你啊？冇。攔住我！嚟，捉實我啊！嚟，翻實我！推我！嚟，上嚟！吹我！吹我！吹我！低頭！小妹！好暈啊！蛇啊！真係一條蛇喎，使乜咁驚咧？你睇佢啊！你睇佢啊！放細玉，你咪要同我打嘅咩？做咩走啊？接住！放開佢！
攞低兵器，如果唔係我攞佢命。唔好信佢啊！佢上次就咁殺死你師叔噶。豆豆，狗賊！老土嘅橋都萬絲萬靈。快啲走啊！死開啊！死啦！攞你命！咪走啊！方世玉，豆豆，呢度等我。我知啦，你小心啲啊！咪走啊！死啦！仲想走？我睇你走去邊？狗賊，我送你歸西！師叔，你在天之靈可以安息啦。就開咗，大家爬上去！豆豆，豆豆，豆豆，師傅，呢度冇路走啦，咁點啊？佛已落在地獄，豈有此理！師傅，佛祖，我哋到底點樣至可以離開紅蓮寺啊？師傅，佢睬我哋都戇喎。可能佛祖佢嬲我哋唔夠誠心啊！洪喜官啊，點樣？點樣？所有弟子聽住，我哋大家跪低，一齊誠心誦經。準備好未啊？得啦，師傅。趴低！師傅，你哋班傻瓜，講咩少林寺號稱武功天下第一，死到臨頭對住個泥公柴又跪又拜。呢個佛係我起嘅，佢都有聽我嘅命令，我叫佢殺人就殺人。你哋有冇聽過佛已落在地獄？你哋今日欣賞佢，去地獄揾佢啦！趙胡師傅係。走開！
大家避開！見唔見啊？揾唔到個老妖鬼啊！咁而家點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翻去會合師兄弟啊！走！氣功，你哋嘅功夫點同我打？哇呀呀！虎鶴雙形說的係咩？好，今日就俾你哋見下我的無法無天！哎呀！我要挖出彩虹！無邊無際，無窮無盡，無上權威，無和境界。河海木崖，鬼斧神工。送個字俾你，明嘛？冇，我打你個無厘頭啊！細玉上，快啲啦！快啲疏散啲弟子啦！準備好啦，師傅。唉，呢條數以後都唔知點同佛。哎呀，咪咁婆媽啦，快啲點啦！你點啦？喂，我唔敢噶。喂，快啲啦，走啊！知啊嘛，佛祖唔會計較嘅。哇，咁你真係老點我啫，師傅。你點啊？你計較啊？唔關我事啊，你點噶咋？嗱，你點噶咋？我睇住你點噶，師傅。創作無細勇！佢真係落咗地獄啦！係，幫我睇住師傅，我入去救人啊！洪師兄，快啲走啦！有冇見到豆豆啊？冇啊！唔得，我要去揾佢。細勇，喂！豆豆，你喺邊度啊？江細勇，豆豆，我橋上邊啊！我睇你唔到啊！你喺邊度啊？喺下邊啊！
死路一條。你講咩啊？我叫你唔好叫啊！你唔好叫啊！唔好叫啊！唔好叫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喂，你有冇？都話叫你唔好叫咯。我幾時有叫啊？你自己嚇到傻咗啫嘛！估唔到你武功咁深厚，都叫咁誇張啊！咁而家點啊？我隻腳傷咗，行唔到㗎。通常都係孭住走㗎啦。哦。傻佬啊！你想自殺咩？行嗰邊啊！都唔知前面有冇生路添㗎。識你第一日已經預咗死路一條㗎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唔知愛情嘅偉大㗎啦。唉，前面好大火，我哋走翻轉頭，快啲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一樣都係你啦，講咩死路一條啫？喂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你為咗救我，累到自己走唔甩，好唔值得啫。其實整件事都唔關你事嘅，最無辜嘅就係你。其實最無辜嘅係佢從來都冇講過嘢。做犯人真係煩啊！每日唔係你爭就係我鬥。記住，捉實我隻手，就算我唔可以帶你出紅蓮寺，我都會帶你上西天嘅。喂，你兩個冧夠未啊？快啲啦！上嚟啦！嗰啲路好實，我點都打唔開啊！快啲啊！乜佢哋咁容易就打開咗嘅？仲企喺下邊做咩啊？捉唔上嚟！幫佢！好事，你手我啊！唔好放我懵啊！做咩爭我125啊？我唔係有心㗎，不過你個 pat pat 真係好肉啊！喂，仲有我啊，救埋我啊！快啲啦！呢度就冧啦！你兩個專係做地燈膽嘅。嗰邊啊！你还没有打穿呢？不管是千次还是万次，我也要打穿。那就快点打吧，等一会儿孙直做完了早课，看你这个样子，那就糟了。你想把书也打穿呢？大清早野人哪儿去了？我们去救生来着。对呀，我们去救生了。是，整天稀里糊涂的，快去练功。哦。
们听我讲，力发于此，伤人不重；棍离心越远，劲力越强。嚯！非死即伤。你们务必要谨记，练功场上步步是道场。再练。志明为什么老是练功这么狠呢？
哎呦！哎，小子，你疯了！人都走光了，还压着我干什么？压你怎么？你又不是妞啊，我什么我呀？你这是暗算还是过河拆桥啊？对不起了。对不起，以后啊，你离我远一点，这算对得起我了。我每次碰到你啊，真是倒霉事。倒什么霉啊，胆小鬼！你这么怕死，就不要学我杀贺索。谁学你啊？我是替天行道，为民除害。好，我跟你同道，但是不搭帮，我们到此为止。站住！你叫什么名字？从哪来的？哼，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啊？你想出卖我啊？我会出卖你。我不跟你说，快走！啊！你们这些南蛮子，恩将仇报，我没受你的恩。别再来了，我不会输给你们南派的，我也不会输给你们北派的。别打了，这不是白费力气吗？为什么？我没有输给他，我还没输给你啊！快松门！快走！
没事。周围怎么办？先到那边等他。啊！后面有追兵吗？没有。去看看。周围没有人。你先继续躲一下，我去接应赵薇。好的。哎，你的伤？我自己来，你快去吧。